Hello，咁多位又係嚟到傾隊嘅頻道啊！我哋今日都係嚟玩翻 Pixel Survival。咁呢，上集都講到我哋個斧頭真係，唔係我哋個稿啊，都真係夠晒有用啊！整咗出嚟，都唔使10分鐘已經爛到咁啦。嗰條內容值已經幾乎唔見咗。唉，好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就係喺度收集下啲資源啊，又要。我真係好想知道可唔可以咁樣打佢？唔得，咁算啦。咁我哋應該係今日可以整咗好多嘢出嚟嘅，合理嘅情況底下嚟講，只係纖維係啦。我哋而家要繩啦，所以我哋要嘅係纖維。呢條係纖維，我可以整條繩出嚟，跟住就係整翻呢度嘅。睇下先啊！又天黑，唔係啊嘛？認真？係啲 serious？咁我哋咩都未整喎。咁啊，諗啦。我哋而家有條繩啊，繩呢個，跟住仲要嚿石，係啦。跟住擺翻啲嘢，跟住拎翻個斧落嚟。咁啊，用埋個爛嘢先，得。好，出發掘嘢，用嗰個爛嘅先。哦，爛咗。好，快啲掘。哇！呢隻 game 真係時同時間競賽喎。我而家有幾多啲纖維啊？啱啱好，整多一個。咁我哋今次可以整斧頭啦。整翻把斧嘅先，係你啦。哇！又黑晒，大佬就好地地咁瞓個覺都唔得㗎。連床都冇我哋，呢啲應該用斧斬啦。哇！木頭啊，咁多嘅。呢個應該係屬於新手區嚟嘅喎。呢度有好多呢啲咁樣嘅怪物，但係佢哋都唔算特別犀利。照住先，呢個角度冇掛到嚟嘅，係啦，你睇下工作台有咩？要木板即係我哋要鋸木機先啦，一兩嚿木，一兩嚿石，跟住就整一個，係啦，咁就希望我唔係傻咗啦，希望擺喺度嘅錢仲拎得返啦。因為我而家急需要即刻封呢個位，順便鋸木。只係我好想知道點鋸木啫，係咪拎住嚿木鋸落去？我真係咁。好啦，佢哋木板4個。唔係啊！哎呀，打咗兩下添。好，啲木板4個2條繩。哦，冇繩，我冇纖維，但我有葉。我幾多塊葉啊？我有4塊葉。可以咁整2條。我要2條纖維整1個繩。即係我而家缺樹葉。喂 ，what？ 機我度升得好快，同埋跌得好快。食蘑菇啦，但係我寧願就咁食呢個。
呢棵咩啊？藍花 ，OK。睇睇先。我絕對覺得我哋今日係可以捱得過一集嘅，唔死嘅情況底下。公族繩冇啊！哇！先講未啊？光啦！哦 ，GG。哇！快啲！Wait, what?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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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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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rap. 走啊！死人啊！點好呢？我而家冇武器起身喎。走啊！唔理咁多啦，走咗先啦。走嘅路途上就順便執啲嘢。哇！應該唔會追你啦啩？我趁住而家快啲啊！跟住要整呢條繩，唔係我整繩嚟做嘛？我要兩條繩，兩嚿石，得。有兩條繩，兩嚿石，4塊木板，搞掂。拎錯嘢，得，哇！好彩佢哋冇再追嚟啫。睇先，鐵繩唔係嘅呢啲，我而家即刻需要一把武器。我要點樣整武器啊？工作一份板咁 easy 啊？認真，認真喎。好。呢啲啊，睇先，雙人台、龍獅台、武器師台，叫嚟做咩呢？不過唔理咁多啦。附魔台，睇先，哇！算啦，唔理咁多，我哋整住弓先啦。整弓，嗱，你製造等級要去到1級，咩叫製造等級啊？咩嚟㗎？呢個冇升喎，冇得升嘅，點升㗎？喂，冇得升喎，真係，救命啊！製作等級要去到1級，好嘢啊！一個手無寸鐵靚仔，睇邊個厚血啲？我就知係我贏㗎啦！哇，原來呢度有劍啊，匕首仔，
2條繩，叫做咩啊？2個樹枝，1條繩，3粒石。OK。1條繩，3粒石，樹枝，匕首。唔係我整嘅咩？好，搞掂就係呢啲啦。係喎。如果係咁講嘅，其實我應該仲需要斧頭。咦？如果又要斧頭，咁咪真係要繩咯。好彩我有一條斧頭，要繩、石、樹枝，係啦，又一把斧頭啦。喂，嘿 ，hello。哇！成日都俾你咁搞，殘晒血啦！但呢把刀好似冇耐用度咁咩？哇！超多，走啦！又揾返個地方屈埋自己，做宅男。唉，又夠鐘做宅男啦！冇嘅，冇嗰啲地方，死人嘅喎。咪擺返啲箱喺度先。得啦。做起啲咩事起上嚟，即刻暈住自己。唔係，咁就我需要多一件，係啦，得啦。哇，超正！哇，超正！得啦！哇，掘入去，掘入去。跟住即刻喺度放低個箱。你撳衰低。唔放得㗎？咁放呢個。哦，要咁擺 ，OK。死啦！搞掂。唔係，唔出得去，就喺呢度。喂！哇，痛！喂，好啦，我飄入嚟嘅。喂，冇啊！
哦，又死咗啦！好彩呢啲係唔跌嘅啫。咁其實死咗都冇所謂啦。